我打算成立一個慈善信託基金，將德旺23間麻雀館嘅每年1成利潤撥入呢個基金度，當係回饋社會。你講真㗎？我特登捉你上嚟，你覺得我似講笑啊？你知唔知德旺咁多間麻雀館加埋1成嘅利潤有幾多啊？冇2億都有1億啦。大概係2億至2億4千萬，條數未計大龍鳳。咁大龍鳳係鐘叔救翻嚟嘅，點都係睇佢頭噶啦。佢老人家有咩意見呢？最弊佢而家話自己係發叔咧，佢叫我問翻鐘叔啊。咁都幾爆啊！發叔叫你揾鐘叔，鐘叔叫你揾翻發叔。咁啊，我而家瞌一陣揾下發叔，睇下佢幫唔幫到你。哎呀！喂啊！你係鐘叔授權德旺嘅話事人嚟噶嘛？你話事啦。最難嘅係會上邊咧，所有主席都有一個要求，佢哋話要將麻雀館去污名化，單靠德旺同大龍鳳2間係唔夠喎，佢哋要徹底執行呢個方案啊！就係要所有麻雀工會成員都要參與。聽日我叫咗一班幹事開會㗎啦，只要佢哋肯岌頭，其他工會成員一定會跟大隊。九哥啊，你可唔可以俾啲意見啊？你估咧，佢哋聽到呢個方案之後咧，會有咩反應啊？嗱，吔屎啊你！你以為自己真係麻雀館女王啊？你好嘢啊！唔知俾咩人迷湯鐘叔飲到佢暈暈頓頓咁，成間德旺俾晒你管喎，你識管咩？你哋德旺要搞翻啲乜嘢泥地、細駐馬台，你嘅事啊，唔好搞到我哋啊！你有冇諗過我哋班同業嘅感受㗎？1成喎，你知唔知嗰度幾多錢啊？而家我哋開麻雀館唔係開善堂啊！嚇咩嚇？我未講完啊！唔好以為我哋唔知啊！你哋德旺要上市啊嘛，要省靚個招牌啊嘛，呢啲係你哋嘅事啊！我哋冇咁大諗頭㗎，我哋係想抽下水、過下日子咁㗎咋。有冇聽過嗰句説話？斷人衣食猶如殺人父母啊！你而家趕狗入窮巷，就算推翻鐘叔出嚟啊，都冇面俾啊！哇，暈暈地扯晒蝦添。你信我啊，聽日班幹事咧一定咁同你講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批個頭落嚟俾你當凳坐啊！唔會啩？佢哋應該會講道理啩？你吔屎啦！你估你係麻雀館女王啊？阿波唔使咁勞氣嘅，張小姐叫我哋過嚟係俾意見啫，冇事嘅。誒，我諗大家誤會咗啦。我嚟咧唔係同大家商量，我係嚟知會你哋，因為我已經決定咗咁樣做。我希望你哋同其他工會成員都會支持我呢個決定。你真係夾硬嚟啫！我哋唔同你哋德旺啊，你哋大集團飯數多，麻雀館呢一飯賺少啲唔緊要。我哋靠嗰幾張麻雀台抽稅嚟養成棚人㗎。你而家剁我1成利潤，咪即係打落我哋伙計啲飯碗。仲有，我想問一問，鐘叔知唔知道呢件事？你有冇知會過佢老人家啊？鐘叔講過，德旺同麻雀館嘅嘢全權交由我去管理。我嘅意思唔係即係鐘叔嘅意思咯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唔反對你成立嗰啲咩基金，但係有冇必要揾我哋開刀啊？求其跌少少做啲門面功夫，做場戲咁咪得咯。係啊，我從來冇當過呢一件事係一件門面功夫。我唯一可以應承大家嘅係，你哋唔需要同德旺睇齊啊！你哋淨係需要攞半成利潤出嚟就夠。我哋麻雀館年年交足稅㗎，好話半成啦，就算一個崩唔攞出嚟啊，都係天經地義嘅。啱咯。嗱，鐘叔個老懵懂，俾你揸旗，你啊揸住支旗咧就亂咁舞。你德旺啊23間捐實就你嘅事，我哋就開麻雀館，唔係開善堂啊！啱啦，大家唔贊成嘅，我好明白㗎喎。但係麻雀館唔同其他行業，我哋係偏門啊！入嚟贏錢嘅梗係笑啦，但係輸錢嘅出到去發生咩事，大家有冇估到啊？喺呢行咁耐，每日見到輸完錢妻離子散，跳樓就跳樓，賣樓就賣樓，見唔少啦，大家係咪啊？半成利潤啫，未至於打爛大家飯碗係嘛？喂，你有冇聽過好賭家貧就無可怨啊？佢贏咗錢啊，會唔會分多少俾麻雀館呢？喂，你幫咗九哥撈咁耐，你點管大龍鳳我理唔到，但係你問下九哥點 run 一間麻雀館？啲客玩完打完麻雀就出咗，唔關我哋事㗎啦。就算佢輸到爆廠要跳樓啊，我哋都唔會理㗎。
呢一行生意就係講金唔講心，啱唔啱啊？咁啊係。落少就講得啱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啦，有回贈嘅，咁你寫要俾啫，你講得啱到啊？你好難撈㗎呢家，你真係。田一田，瞓咗未啊？瞓唔着啊，仲煩緊聽日個會啲嘢。你仲唔瞓嘅？鐵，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九哥唔會唔理你，搭落床就瞓咗嘅。算你有義氣啦。咁我過嚟定你過嚟啊？喂，夜媽媽出廳講啊！點啊？你係咪咧諗到應該點同班幹事講啊？要喺班獅子老虎口度嚼翻嚿肉出嚟，梗嚟梗係唔得啦。唯一嘅辦法咧，就要佢哋自己鬆口，即係點啊？同佢哋講正式解散麻雀工會。既然大家都反對嘅話咧，咁我都唔想強人所難啊！我喺開呢個會之前已經同九哥講好咗，如果我真係冇辦法說服大家嘅話，佢會贊成我正式解散麻雀工會。啊？有冇搞錯啊？頭先我又再睇多一次麻雀工會守則喎，第9章寫到明嘅，在任主席是有權在任何情況底下解散麻雀工會。既然大家都攞唔到共識，我又冇辦法逼大家通過我嘅方案，解散工會應該係最好嘅辦法。你講嘢啊！我哋麻雀工會成立咗20幾年啦，你一句解散就解散啊！黐線！波哥，你身為工會幹事，乜你唔熟工會守則嘅咩？麻雀工會守則第9章提到，在任主席有權在任何情況下解散工會。我同九哥都係半個主席咯，只要我哋兩個都岌頭嘅話，麻雀工會就會正式成為歷史。工會解散之後，我會召開記者會，正式對外宣布，德皇23間麻雀館連同大龍鳳每年會撥出1成嘅盈利成立慈善基金。嗰啲唔肯參與嘅麻雀館，到時喺市民眼中就會成為食人唔掠骨，淨係顧住自己利益而罔顧社會大眾嘅無良商人。不過我最擔心嘅都係牌照科同班區議員會點睇咯。當然啦，佢哋逼唔到你哋攞錢出嚟，但係到下一次續牌嘅時候，唔知佢哋又會唔會攞放大鏡出嚟批你哋嘅續牌申請呢？喂，呢個騰嚟騰去騰咗成個鐘咯喎，你驚班人用咗個鐵咩？攞銀包嚟，攞咩銀包嚟？喂，攞咩銀包嚟？我做咩攞銀包俾你啊？問你攞銀包你都咁嘅樣啦，嗰班友仔啊睇1蚊大過月光啊！要佢哋年年嘔成1000個出嚟，癲起上嚟連我都驚啊！喂，你講到咁兇險，點解唔陪馬鐵去開會啊？咁我呢啲打後排噶嘛，我度過噶啦。如果話鐵搞佢哋唔掂，起碼我都可以慢慢部署下一個機會，點樣衰佢哋。唉，唔係啦，我打個電話俾阿強先，叫佢扎扎地去德皇嗰度睇下。喂，話晒係咩事，都係條傷心柴喺度睇住啊！喂，鐵開完會啦，點啊？佢哋冇難為你啊嘛？真係俾你講中啊！第一句咧就話你吔屎啦！吔屎，梗係爛口波啦！佢把口最臭㗎。咁夠膽叫我唔好吔屎？順攤㗎，你有冇聽我話帶佢哋啊？我有提議佢哋俾少啲㗎，但係半成啊，都好似切咗佢哋忽肉咁喎。咁跟住我咪話咯，既然大家傾唔掂數嘅，咪解散麻雀工會咯。係咩？咁跟住點啊？你嚇到鼻哥窿都冇用啊！我都話呢招實領㗎啦。有咩？好似講正經我斟啲嘢俾你飲。咁擺幾錢我基金度啊？佢哋邊有咁順攤啊？而家都仲拗緊數啊，係等於我再減啲。喂，你飲咩啊？一樣啊咁你有冇讓步先？同邊個一樣啊？嚇！我哋德皇要出1成喎，佢哋出半成，咁都唔叫讓步？跟住波哥咧，見我企到咁硬咧，嬲到塊面關公咁喎。係啊。我諗到佢嘅樣係點啊？喂，唔係啦，咁啊打鐵趁熱啦！嗱，林帶 Michael 嗰班友啊，小學生嚟㗎，我驚啊，佢哋聽朝起身嚟反口啊！個會議完咗已經揾咗 Michael 啦。樂少咧話會聯絡其他成員，幫手勸佢哋支持呢個計劃，點都要俾啲時間佢哋。嗰啲幹事支持咧，所有麻雀館就會盲撐㗎啦，搞掂食碗麵。講真咧，要你拎咁多錢出嚟，會唔會肉痛？
你痛咩痛啫？錢財身外物，唔見咗你幫我揾翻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又醒喎咁梗係啦，唔請你翻嚟做咩咩？因為咁啦，九哥諗過啦，間姑婆屋咧就加多。